生當飯食，我哋最積極。你聽緊嘅係 hkpeanut.com 香港花生，我係卓佳佳 ，Hello。飛身到天邊，為這世界一戰，明亮像佛光，天際初現。歡迎收聽花生台嘅日本節目《火燒萬世橋》，我係夏慧 BB 黃夏慧爹。星期六晚上8點又嚟到火燒萬世橋啊！今日咧有幾位朋友喺度啦，咁啊分別係我哋一向即係做開主持嘅我係歐樂軒啦，同埋係社長啦。今日特別嘉賓係 CR 副社長啦，我哋今日副社長好神秘，其實呢個 CR 嘅社係一路都係好神秘，一路都唔知有啲咩名。知嘅就知噶啦。咁咧 CR 副社長就係鬼畜超人先生啊！今日有幸運請到鬼畜超人，係啊，咁啊。啱啱個 trailer 係呢個黃夏威夷啊！我琴日見到夏威夷啊，正就係想話你同埋阿小紅老師前幾日喺香港啦，即係小紅老師係小紅英語老師，係慶大學社會學教授啦。咁啊，前幾日你同佢一路行廣場，我又陪咗半日啦。係啊，多謝。咁啊，你喺夜晚嘅時候竟然見到黃夏威夷。係啊，我帶住小紅英語老師，即係我好崇拜嘅老師啦。跟住嚟到香港佢遊咗2日啦。諗住琴晚最後一晚遊完11點零鐘，咁就翻酒店陪佢翻酒店啦。點知行翻去中環方向嗰時咧，見到黃夏威夷出現咧，跟住跟住黃夏威夷抱住小紅老師同埋我影咗張相，我覺得係個世紀最奇怪、最超現實主義嘅一張相啊！係啊，仲要喺之前嗰晚嘅晚飯啊，定係之前嗰晚食飯啊？根本先至 show 完佢嗰張相出嚟嘅啫嘛。係啊，即係解釋究竟邊個係黃夏威夷啊？係啊，一個佢一個麥玲玲啊，都係。即係你點解釋俾日本人聽黃夏威夷係咩意思咧？其實咪有個叫做喺 Nico Nico 嗰度咧，咪有個日本成日上紅白嗰個叫邊個啊 ？Last Boss 嗰個叫邊個啊？烏拉 Boss，小林幸子係小林子。小林幸子就喺日本嗰個 Nico Nico 嗰處好有Nico Nico 好有呢個即係人氣啦，生放送嗰處咁其實夏威夷本身就係喺個網絡度好有人氣咁嘅，係啦。咁所以解釋俾啲小紅老師聽啊，或者日本啲聽眾聽咧，就其實好似係呢個香港版嘅小林幸子啊，即刻明白啦。咁一齊攬住影相，超開心咯，係啊！你帶小紅老師嚟啊，其實佢今日睇呢個雨傘運動，佢自己有冇啲咩分享啊？小紅英義先生就係即係我以前留學嗰陣時就係去旁聽嘅，咁佢做社會學啦，歷史社會學啦，由佢篇碩士論文已經成名噶啦，恐怖嘅人嚟嘅，即係做咩日本單一民族研究嘅神話啦，跟住研究日本戰後嘅民主外國啦，然後就做1968年學運啦，跟住寫埋當代嘅平成史啦，再寫埋當代嘅反核運動啦，咁所以有個朋友叫喺教育協會嗰處講兩句咁，當佢路過我訪問下佢咯，費事俾人話外國實力啦，咁所以跟住呢2日就同佢一路遊街咯，係咯，你都遊咗半日，我拜託你遊咗半日啦，拜託佢遊咗半日啦，你帶佢一齊食立法會啊？係冇錯，帶佢去參觀咗一次立法會啦。參觀完一次立法會，俾佢睇到呢個80年代民主運動去到即係成個立法會嘅演變咧。咁佢後尾睇咗一陣之後就話我終於明係發生咩事啦。咁樣，因為最初你知同一個外地嘅人嚟到去講香港立法會功能組別係咩嚟啊？選舉委員會係咩嚟？其實好複雜。因為佢其實問咗我不下3-4次，就係話世界上面有冇其他嘅制度，好似香港咁係功能。咁我答案係冇噶嘛，冇嘅。或者係有，但係世界上得1-2個國家係有類似嘅嘢啦。一個就叫做沙特阿拉伯嘅宗教委員會啦，係啦，呢個係馬學老師講嘅，係啊。咁另外就係呢個意大利墨索里尼時代嘅呢個法權主義啦。
啦。因為所謂嗰個法團主義就係功能組別嘅理念啊嘛，就係唔同係啦，唔同界別界一個政治特權俾你咁樣咯。咁啊，所以就好罕見係啦。子龍老師有咩反應啊？冇，佢話哦係啊係咁佢嗰陣時，我一講沙特阿拉伯，我乜都冇講咩宗教委員會啫。佢又好似即刻有啲。子龍老師咧，以前聽佢以前啲學生講咧，就比較內斂啊，即係唔係好想出去日本啊，即係唔係好中意講英文嘅。咁但係跟住佢90年代尾咧，有機會去印度。就而家印度1年定半年啦。去完印度之後咧，成個人唔同咗啲學生話去咧。即係我覺得咧，去完印度咧，你去邊生活都得噶啦。咁佢今次唔知自己訂酒店咧，訂咗間佐敦嗰啲自由行酒店咧，guest house嗰啲咧，叫唔知咩領事酒店啊，超奇嚟嘅，200幾蚊一晚咧。咁然後上到一睇知，哇頂靚嘢啦咁樣咧。咁但係佢話，跟住我諗下都冇所謂啦。佢都住過印度1年咧，咁應該冇所謂，應該係冇所謂，覺得幾好咁樣咧，又平咁樣咧。上睇個阿姐係啲內地新尼姆利嗰啲阿姐啦，咁好似好惡咁咯，但係又好友善嗰啲咁啦。你哋咁樣冇呢張單喎，點算啊？咁樣喺度鬧一輪咧，又冇嘢嘅喎，但係又好搞嘢咯。我覺得其實一個外地嘅人嚟香港嗰個視覺一定係比起本地嘅人係好唔同。點講啊？又有啲回到去有陣時我哋成日講緊有個情況就係嗰個旅遊嘅視點係幾局限你自己去睇嗰個國家發生乜嘢事啊嘛，係咯。咁啊當然即係之前有交流過下啲日本嘅時候嗰個諗法係咩啦，咁樣嚟話度度都原來即係度你以為好似好新奇，又全部都係有呢個軟雪糕食啊，又有咩電視塔啊，又有纜車咁樣，但係其實個個地方都係咁樣即係營造個國家。反而有時要認識其他地方咧，我哋成日咩比較下，即係唔係淨係旅遊level咧，即係你點解釋嗰個國家或者社會背後嗰啲制度嘅嘢咧？如果唔知嘅話，就好似好表面啦。譬如阿蕭紅老師就去完德國嚟嘅，其實佢，咁去完德國啦，又去咗一輪泰國啦，咁佢先嚟香港嘅。咁其實啲 scale 做得好密噶啦。咁好搞笑咧！咁佢點解會無端白事去到德國定點咧？咁佢話因為日本呢3年幾咧都喺度反核示威嘛，就每逢禮拜5咧就包圍日本國會同首相官邸附近，就包圍氹轉1-2個鐘咁就翻歸，咁好似冇乜用咁啦。咁小龍老師成日喺嗰度八卦咧，咁啊識咗好多騎呢嘅外國人啦，咁識到個德國人咁樣啦。跟住德國人識咗之後，有時通 email 話我想去德國玩，嚟我度住下。咁小龍真係好啊，德國去。係好鬼嘅，咁就去咗啦。咁我係師堂，所以識咗香港，咁有人叫佢又去咁樣咯。咁墨西哥又去咗3個月啦，就好鬼騎呢。所以小龍老師英文算好。我理解我理解阿小龍老師其實佢嚟香港都好啦，或者我冇問過佢去其他地方點樣樣啦。但係佢有一個好強嘅問題意識啊，即係話佢今日即係佢前幾日同我喺埋一齊嗰半日咧，佢除咗當我問香港政治制度嘅時候，佢有陣時即係 keep 住問有幾個問題，就話係咪世界各地其他制度有之外，其實更加重要佢嚟今次嘅目的咧，其實應該都係究竟香港嘅今次嘅運動對於咧日本嗰個反核嘅運動咧係有幾大嘅參考價值，同埋有乜嘢係可以借鏡嘅咁樣。或者調轉啦，同我傾又會講日本有呢啲咁樣嘅事例，日本有啲咩成功或者失敗嘅地方，有咩經驗，咁喺呢度可唔可以參考咧？咁譬如嗰日啱啱路過訪問同啲即係集會嘅人，咁我做訪問就係當佢係路過咁啦，費事俾人話外國勢力啦咁跟住問下佢，咁佢講下日本嗰啲 case，譬如話佢最特別咧就即係日本史上第一次嘅，就係咧嗰班包圍國會嗰啲人示威啦。示威完之後就要嗰班社會嘅運動嘅領導嘅一般市民咧，同當時嗰個好似叫野田首相係咪？係野田佳彥，野田首相咁就會面見咁樣嘅又係，咁就一邊就坐晒啲示威人士啦，咁小紅老師坐埋一角啦。佢係揾咗11個代表嚟見啊嘛，小紅老師係其中一個啦。咁另一邊就係當時嘅執政叫乜黨？民主黨執政嘅日本民主黨，係日本民主黨。咁就會面講啲意見俾佢聽啦。咁當然講完唔會有咩 effect 啦。咁但係起碼咧，佢話史上第一次就 YouTube 公開，咁就第一次見。咁所以佢嗰晚喺金鐘咁順便講下呢啲經驗，咁當一個日本嘅參考。咁啊見完，咁啱好我哋又見完嘛，上個禮拜。係啊，雖然我都冇睇到啦，係啦。我有睇，我喺金鐘有冇睇啊？你嗰陣時喺沖繩喎。沖繩揸緊車嘅時候喺度
開住個 YouTube 嚟聽到。哇！沖繩嘅時候一路聽。係啊，我揸緊車嗰時 YouTube 直接聽緊嘅。你冇聽聽下瞓唔着覺咧撞車？我主要都係為咗聽或者學生嗰邊講嘢嘅啫。即係唔會，即係喺沖繩嗰度唔會理。我理解冇以往我哋期望嗰啲辯論咁有咁強火花嘅嗰次嘅討論，但係起碼喺大家討論啲，即係大家喺講嘅時候，其實你喺現場睇住個直播咧係好緊張嘅，因為你唔知道下一步會發生啲咩事啊嘛。即係兩方面都係啦。係啦，咁所以而其實個對話氣氛都係緊張嘅。咁所以當時候雖然冇乜大嘅火花點啦，但係或者我會覺得陳浩輝佢講有啲即係煽情少少嘅説話嗰陣時係比較強嘅火花點，但係大部分時間其實都係有一個緊張，但係又唔算太大火花咁樣咯。喺沖繩嘅意見咧，沖繩聽最遠距離有個距離聽翻個意見係點咧？都係聽到學生嗰邊講嘅時候比較比較有感動位喺嗰度啦。政府感動位係啊，喺政府嗰邊即係林鄭講嘅嘢嘅時候咧，就會即係我都驚會唔會話聽到悶到瞓着啊！你影到我揸車會唔會冇龍啊？反正我諗起呢啲嘢。我咧嗰晚冇聽到嘅，其實係懺悔先，做乜懺？咁然後翻之後可以之後聽翻嘅。之後聽翻啦，諗住嗰晚之後聽翻啦。咁結果聽我嗰個乜鬼校長解說呢個咩？我哋個節目就快開始嗰啲嘢之後啦，同埋林鄭講兩句之後，我瞓着咗即刻。所以到而家我都未 replay 嘅，我淨係知道劉江華冇講過嘢嘅啫。即係如果係對呢個邱騰華嘅邱騰嗰個算啦，我都唔知乜算。行政長官辦公室主任。咁即係其實即係譬如我當我係一個完全唔知乜頭乜路嘅人咧，咁嗰件事嘅影響就係其實原來大家淨係會知道劉江華冇講過嘢嘅啫。咁但係小紅老師就睇翻成個會談，可能知道我哋又係咁樣樣一個場合啦。咁所以嗰前晚夜晚喺金鐘咁講翻日本嗰件事係點，佢就話其實嗰件事本身會談本身已經係一個好重大嘅突破，逼到個政府令你同你對話一陣先。即係冇人會傻到咁天真，就嗰日會有咩實質嘅即時嘅效果。咁佢話全世界所有政府咧喺歷史上咧都唔會認輸嘅。跟但係講完呢句之後，大家笑啦，係啦，當然係啦。咁但係佢話有啲 effect 嘅其實咁以下落嚟呢啲內容可能遲啲揾個地方登出嚟或者報紙登出嚟。咁但係佢話譬如話第一個 effect 就係會令到喺政府裏面又好，政客或者官僚裏面咧，俾到啲藉口佢哋做嘢，即係咪出邊好多人喺度嘈工？咁如果你唔俾呢啲藉口佢咧，裏面就算有心幫你嗰啲官僚啊，因為官僚好跟前例嘅，咁嗰啲人如果你唔俾啲前例去咧，佢就好難做下一步。咁所以你有咗第一次咧，就即係以後有第2、3、4、5次嘅可能啦。呢個第一個，第二個就係你俾到啲藉口佢哋可以做到嘢。咁佢話呢啲位係會實質上係有效果嘅，反而係即時係咪有效果嗰個反而唔係好重要。咁我又睇到香港其實已經有啲即係大家又好明呢樣嘢喎，唔知點解即係之前好擔心咧，係咪冇用？大家會士氣會降低啊，即刻走人啊！反而我同阿小紅老師傾嘅時候，反而大家都認識到啊，無論日本又好啦，香港又好啦，面對緊嗰個最大嘅阻力係啲乜嘢嘢咧？咁大家都會覺得係一種既得利益者嗰種阻力。因為首先當然係講我自己寫嗰篇文入邊嘅一啲內容啦，但係我諗講日本嘅情況先啦，因為日本既有我哋而家認識即係啲眾議院啊嗰啲議員通常當選，特別係一啲單議席單票制底下當選嘅一班人啦，因為你比例代表就全國地去選，咁就代表住一個即係大啲嘅利益啦。咁但係你單議席單票制嗰啲其實係一種概念，就係你去養你地方嗰種支持啊嘛。咁養你地方支持不外乎幾樣嘢啫，一係你就喺度搞埋啲後援會啊，咁積嗰班老人家或者積嗰班農民啊，嗰班農民就嗰啲農民咧又同你好團結啊咁樣。咁當然咁樣唔夠嘅，最多講法就係話日本政府其實透過好多嘅公共建設嚟到去做一種分肥政治，譬如話高速公路啦、新幹線火車啦，益你個區啲人嘅，係啦，起好多建築物啦，起好多建築物啦，令到啲急行特急火車會停你個站啦，呢啲咁嘅嘢咧，係啦，係啊，咁透過呢咁嘅利益嚟到去益你啲人啦，咁所以令到你嘅
嘅即係地方嘅支持咧，能夠一路積翻嚟，咁然後嗰區嗰啲農民又對你感恩戴德啦，咁係一種咁嘅情況嚟嘅。咁佢亦都承認咧，日本就算你話反核又好，或者係嗰個政治改變咧，其實一個好大阻力就係你個國會養咗一班咁嘅既得利益啊。即係嗰種既得利益係一種盤根錯節嘅既得利益，就係話我係一個眾議員，當然我係代表自民黨又好，代表日本民主黨又好啦。咁但係因為你去諗你諗嘢，其實唔係你用你好多咩政治理念嘅，你好多時候都係屁股決定腦袋啊嘛。咁你個屁股坐住嗰班選民一路同你咁樣喺度即係分肥啊，嘻嘻哈哈啦。咁你點樣嚟到去即係破除呢個既得利益嚟到去做一啲政治改變咧，係唔容易嘅。咁呢個係第一啦。咁當然你諗起我講一個例子咧，你講。琴晚同你同小紅老師食飯啦，咁小紅英語老師好搞笑咁咁喺香港咧呢啲分餅仔咧有乜分咧？咁用咗你個例子咧，就係派月餅啊嘛。咁你個貴黨白鴿黨咧派月餅咧，淨係派得一個咁樣咧。咁佢話咧，即係話佢有咩利益誘導咧？佢問係咪喺新幹線定喺地鐵定喺火車啊？跟住話唔係啊，香港就係派一個月餅，你就可以收買啲阿婆噶啦咁樣啦。咁對家咧就派一盒咁樣有4個月餅。咁跟住小龍老師話咁幾容易氹啲人咁樣咧。即係一盒月餅已經夠一張票咧，不如做多啲咯？點解唔做多啲咧？咁樣，反正都一盒月餅啫嘛。咁然後我嗰陣時講話香港啲人咧就好鬼即係好鬼懶啊，定係好即係覺得好煩啊，做呢啲嘢咧，即係唔係好理人哋啊，即係唔係好想理隔離鄰舍啊，又覺得要問候啲阿伯阿嬸啊阿婆咧，覺得好煩啊，唔做啊，即係寧願係做鍵盤戰士都好咧，都唔同人打招呼啊。咁跟住小龍老師話係咁啊，冇計啦，咁啊連個月餅都費事派，唔做又話人狗做啊，咁樣嗰啲咧，咁啊算啦，咁樣搞笑咯。係啊，因為呢種嘅即係所謂分肥嘅方法啦，咁係同香港當然相當相似嘅，因為香港大家都見到所謂積聚地區支持咧，而家我哋其實行緊嘅係一個名義上比例代表制咧，實質上又係根據我老師嘅講法，就係一個多議席單票制。個多議席單票制嘅制度就係你積夠一定嘅票咧，養住一定嘅地區勢力咧，基本上你係穩贏嘅。咁你一係靠理念啦，你靠理念，你全港攞啲，就攞啲理念。但係另一種理性嘅選擇就係你去積一定嘅地方支持啊嘛。咁咧其實亦都可以好慳皮。係啦，咁你積一定嘅地方支持就係靠組織票，係啦。咁組織票咧，咁點樣搞咧？咪又係好似日本咁樣搞咯。但係日本嗰種搞法就好着重嗰種公共財政抌落去地方嘅。係啦。咁香港冇乜公共財政，但係我就係同佢月餅分享話喺自從03年以嚟我哋嘅政府唔同架構啦，婦女事務委員會青年事務委員會環保區議會制度國慶回歸嗰啲，其實加埋好多嘅錢，扭舊嗰啲，其實咪就係公共財抌落去個區嘅一種做法啫嘛。咁呢種咁嘅透過咁嘅公共資源分配咧，加埋你細小選區等等嘅一啲特質啦，其實係令到我哋成日去講嗰種蛇齋餅種成為組織票得以實現啊嘛。咁所以變咗我哋都要問一個問題，就係話當我哋嚟到去講緊呢個究竟對話有冇成果嘅時候咧，咁林鄭其實後邊佢冇乜嘢可以揸拿。佢雖然而家政府嗰條線就係講緊你公司票轉個人票啦，即係嗰啲功能組別。咁但係你見到就係蛇齋餅種嘅團體，佢穩健，所以佢先咁講。係啊，同埋加埋你見到石禮謙嗰啲即刻喺報紙度講話，我哋其實都唔係咁想㗎咋，其實係反論翻政府轉頭。我意思就係話當就算呢個世界有人接受呢個公司票轉個人票都好啦。首先嗰班既得利益就會出嚟反你嘛。其次你就咁喺度喐呢邊，又有人鬧你。然後你更加不外乎呢啲蛇齋餅種底下種落嚟嘅。小熊英義先生咧分析咧，日本其實有個特徵嘅，就係頭先呢啲蛇齋餅種，即係日本就唔係淨係得蛇齋餅種啦，真係人哋講緊有新幹線火車，即係其實應該 scale 唔同嘅，即係人哋啲蛇齋餅種係咗100年嘅，進化咗啦，進化得好勁嘅，人哋一要架火車，人哋係要公共財啊，一要就要新幹線啦，即係唔係淨係派月餅搞掂咁呢一樣啦。但係譬如自民黨搞咁耐咧，佢話而家其實自民黨
即係好似一黨獨大啦，但其實係得票好少嘅啫嘛，即係所有投票嘅人裡面得30%票唔夠嘅啫。不過只不過在野黨分裂得太勁，咁所以啲人唔知投邊個好，咁而得翻剩翻就係嗰啲死剩嘅自民黨嗰啲組織票。咁其實嗰啲組織票呢，即係尤其是地方丁內會啦、地方社會啦、啲乜乜少少嘅嗰啲老闆團體之外啊，其實商店街都死晒噶啦嘛。你睇嗰啲驚動呢，嗰套咩玉子市場啊，係假噶嘛，其實即係就係冇晒啦嘛，冇晒啲商店街冧晒，執晒俾伊昂啊、西武啊、啲百貨71啊嗰啲便利啲係咯，即係全部都伊昂嚟噶嘛，冇晒商店街咧，所以而家拍玉子市場咪冧咗咯，京東動畫即係嗰個 fantasy 嚟嘅，即係冇咗噶啦，即係等於嗰套遊樂場咁，其實都執緊噶啦，全部啲嘢。咁但係冇晒嗰啲執晒嗰啲商店街，咪冇晒自民黨啲票咯。所以而家自民黨就得翻好少嘅組織票，不過由於在野黨咧就不能團結啦，咁所以先俾自民黨好似繼續做。咁但係如果咁做落去咧，小紅老師就會話其實係個整體投票率會低嘅。咁所以佢不斷問我哋咧，即係如果今次運動失敗最大嗰個影響係20歲、10零20歲、30歲嗰班人，如果冇一個政治家可以代表到呢班人嘅話，即係我哋冇同感嘅話咧，咁就可能啲人會索性唔係投票嘅，即係索性就放屁，咁就仲慘。咁所以佢問我哋可唔可以10到20零30歲嗰班人會唔會有一個新穎啲嘅政治勢力呢？咁佢好似比較關心呢個問題咯。我覺得香港唔係冇條件做嘅，但係個問題係邊個人去做。咁啊，呢個係其一，其二就係講緊當時候我同阿小紅老師都有交流一點，就係佢其實係咁問我立法會嘅反對黨有乜嘢組成嘅成分。咁我後尾我諗翻，其實開始明白佢講嘅意思。其實佢可能思考緊嘅就係啱啱問嗰個問題，就係話係唔係呢個日本同埋香港咧都係分享緊個情況。咁當我哋討論到一點，就又牽涉到我之前講嗰篇文，即係我自己寫嗰篇文啦。就其實我喺其中有部分就係講到而家嘅香港嘅選舉政治制度咧，係唔係講求你得票多嘛，而係你分票分得均唔均勻嘛。而分票分得均唔均勻，呢個係端乎你嘅組織能力嘅多寡嘛。咁所以喺呢個咁嘅情況底下，你會見到喺2012年嘅立法會選舉，呢個民主派嘅得票雖然比建制派多啦50幾%啦，咁但係咧你會見到攞嘅議席係比起建制派少嘛。對你咁呢個就係大家面對緊嗰個困境啊，係。係咯，小紅老師嚟講好多，佢每一次嚟，佢今次第2次嚟啦。上一次嚟咧，小紅英賢先生每一句嘢咧都好有智慧噶嘛，即係佢廢話又唔講嘅，講親嗰啲你就係啊，好似網上嗰個叫鄭立先生，即係民國無雙嗰條友咁樣，即係一日講2、3句嘢嘅啫嘛，每一句嘢就中咁樣。今日講嗰句係咩啊？阿周融點解要點樣話？阿周融話點解要再搞個乜鬼簽名啊嘛？即係話咁戇居㗎，即係整個即係如果唔夠150萬咧，大家就可以話佢少咗幾多？少咗票係啦，少咗幾多 percent 開曬佔中嗰邊，多嘅話就話點或者你嗰邊好多人喎，不如搞公投啦。好鬼正喎！即係佢講呢句嘢之前咧，冇人會諗到。佢講咗之後就話係喎咁嗰啲咧。阿小紅英先生嗰啲每一句嘢咧，都係啲類似嘅對白嚟嘅。咁琴日啦，我同你一齊食飯㗎嘛，咁啊。你早走少少啦，咁走咗之後佢就問我好多搞嘢嘅問題嘅，咁佢問話，其實香港人到最後咧信乜嘢咧咁？咁佢話咧第2次嚟香港啦，佢一落機咧望到香港啲高樓大廈咧就好驚嘅，就如果地震死晒啲人點算啊？咁每一次都咁問嘅，即係你叫日本人式嘅危機意識好啊。第2次嚟話，佢話我都忍唔住再問你一次，如果啲有地震嘅話又點算啊？咁我話咧上次去嚟完之後咧，廣州嗰邊你唔知邊度咧有1度地震啊嘛，黎克特就係1級地震咁咧，咁基本上冇人會 feel 到噶啦。喺日本嘅話，1級嗰啲等於日日發生嘅嘢嚟噶啦。咁但係香港1級地震咧，就啲師奶啊、阿叔啊個個打電話去天文台咧，就好驚啊，地震會死啊咁樣啦。咁佢話即係其實你到最後喺人生活喺社會生活喺人生度，你信乜咧？咁我哋話都係信張匯豐銀行嘅鈔票嘅啫。咁你知我哋將匯豐銀行鈔票寫住啲咩噶？知唔知啊你？咩？你承諾俾咁多錢嘅承諾句子嘛？係啊，即係攞住張銀紙去銀行咧，銀行就會承諾俾翻100蚊你，即係攞張100蚊紙去銀行就俾100蚊你。咁但係譬如咧，你拎日本銀行嗰張咧，就成日寫日本銀行券嘅，同埋吸過印就算噶嘛。冇寫呢啲佢。即係你問日本銀行攞嘅啫。去大陸咧，亦都係人民銀行嘅啫。
咁入去美國咧，美國就係美國嗰個金融管理局嗰啲嘢啦。係啦，咁所以係我哋好信嗰張銀紙啫，嗰個銀行就唔係好信呢個政府噶嘛。咁大陸嗰啲嚟大陸嗰啲人咧就信買金嘅啫，或者信美金嘅啫。咁但係所以點解佢落嚟多數都係買金？佢覺得咁樣最保值。係啦。而其實香港上一代嘅人咧都好信金嘅，或者銀啦，金銀啲，因為走難嗰種難民心態嘛。係啊。咁我話我哋係信銀紙嘅啫，信銀紙咧，而我哋嗰張銀即係匯豐銀行嗰張銀紙又唔知點解又兌匯到美金嘅咁所以不斷問呢個問題。咁佢話人生到最後其實都冇咩好信嘅啫。反而佢覺得即係真正重要嘅係應該係啲即係現世以外嘅一啲迷嘅嘢嘅，你可以叫天堂又好，極樂世界又好，下生來世又好。咁佢話應該係嗰啲嘢嚟噶啦咁但係乜就冇人知啦。咁佢話其實反而喺現世咧，佢話。佢琴日就嗰時講咗幾個重要嘅 point， 一個就係佢話一係咧，第一就要識多啲朋友，即係尤其是唔同地方嘅朋友，譬如話日本陸沉咁樣咧，咁我可以嚟香港住啊，或者去德國住啊，反而親戚冇咁重要。佢話一親戚你發覺坐多幾日就好似有啲唔自在趕人走咁樣，咁所以識朋友重要。第二樣嘢咧就係無論去到何時何地咧，都要用10分鐘可以好用有趣嘅辦法講10分鐘嘢嚇。即係用10分鐘嚟引誘到人啊，令到人哋可以同你覺得你條友幾過癮喎，咁樣咁啊，等於識到個朋友。佢話呢個反而最重要嘅。錢啊，買咩嘢啊，買股票啊，定買嗰啲嘢咧，全部都其次嘅。反而佢話現世咧就好似識多啲朋友。因為冇人知發生乜事。佢話有啲嘢見到科學館，日本科學館，佢話啊，日本列島原來1萬年前咧個形狀完全唔同嘅喎。發覺可以變得咁快喎，咁你話買土地啊、信家族啊、永遠嗰啲，其實全部都呃鬼人嘅，即係根本就其實人生好短暫。我哋信嘅其實全部都係曇花一現嘅嘢嚟嘅啫，好佛家式嘅諗法。咁但係咧，如果喺呢個咁嘅世界裏面，你要容易啲生存咧，反而係識到幾個朋友咧，有乜事咧，即係東京唔掂可以走去京都啊，走去德國啊，走去香港啊咁樣咧，反而更加重要。下一節廣告翻嚟之後，我哋下一節就講下啲其他騎呢嘅嘢，睇下講下龜速超人啲沖繩遊啊嘅體驗。係。
中環四海正事，古今中外歷史，盡在笑談之間。Value Plus CPA Limited 呈現黨國笑談，主持譚志強、陶君行。花生當飯食，我哋最積極。你聽緊嘅係 HKpeanut.com 香港花生，我係卓佳佳 ，Hello。飛身到天邊，為這世界一戰，明亮像佛光，天際蒼現。歡迎收聽花生台嘅日本節目《火燒萬世橋》，我係夏慧 BB 黃夏慧 dance。第二節火燒萬世橋翻到嚟，今日咧講得比較多政治嘅話題啊！咁今日都想講多啲關於日本政治喎，但係講日本政治之前呢，都要首先講講呢個沖繩嘅旅行先啦。今日我哋請咗超人嚟，着住件呢嗰啲叫唔係阿羅哈啊，你嗰件有 Sisa 嗰啲 Sisa 入中文係咩我都唔記得添。嗰隻沖繩獅子，沖繩獅子叫 Sisa。以前咧有個叫漫畫學園漫畫大王啊，阿斯曼加大王咧，嗰班人咧，即係去沖繩旅行咧，成日都玩住 Sisa 咁樣噶嘛，係好搞笑。Sisa 咁啊，今日就請到鬼畜超人嚟咧，就着住件 Sisa 衫，沖繩衫，就講下啲得意嘅沖繩旅遊嘅經驗啦。有咩去邊度玩嚟啊？我咁去沖繩都係不外乎去那霸啦，同埋跟住去恩納啦，去恩納游水咁嘅。恩納係咩嚟？恩納咪喺沖繩北部少少嘅地方啦，即係大家對沖繩嘅印象咧，就咪好多水上活動啊嗰啲啦，主要就係恩納嗰附近。你去睇姐姐？唔係咁去嗰度住啊！你去帶姐姐？藍天海，藍天與海，你咁嘅去游下水咁啦嚇。係咪㗎？我見你 update 咧 Facebook 咧 update 密過我哋咧，我哋即係譬如旺角掟屎咁樣咧，係你最先出現喺我 Facebook。我掟屎啊！我以為你喺旺角啊！我喺旺角行落去乜掟屎咩咁樣咧？揾下邊度掟屎，但揾咗好耐先揾到。喺沖繩。沖繩近咧 share 緊咧好快咧，你沖繩近做啲咩嚟㗎？咪繼續嚟揸車嘅。揸車嚟，即係比較有趣嘅就係，即係喺58角度咁啊行嚟行去啦，咁好多燈噶嘛，咁燈一停咧，我哋就會，即係我又即係紅燈，我就會拉住部手機嚟 update 啦，見到好似旺角掟事咩事啊，咁啊 share 下啦。你會唔會咧，即係喺度停下紅燈咧，開唔切綠燈咧，會唔會俾後面嗰啲美軍嗰啲外國勢力嗰啲軍車撥oh shit fuck 咁嗰啲咧，即係美軍係咁噶嘛？多唔多美軍睇噶？好多美軍啊！即係我沿住58角度嘅時候行嘅時候咧，附近咧唔知點解成日見到好多軍車行過，好鬼長。軍佬啊！有啲軍佬啦，軍佬係美國大隻嗰啲，我酷咁樣，真係出係酷啊！其實咧，以前玩 Street Fighter 咧，咪有美國軍佬啦。美國有兩個人啦，一個金頭髮阿 Ken 就係啲奇怪的學埋啲東洋功夫會出波嗰個啦。同阿龍嗰啲出招係差唔多。係因為佢係跟咗個咩東洋 Master 師傅羅士啊嘛，佢哋叫老師師傅學埋啲奇怪嘅龜波氣功啦。另一個就美國軍佬啦，街度係出軍督壓力箍同埋出腳刀啊！你好明顯去學腳刀嚟啦，受到美國資助外國勢力咧，特登就係美軍基地就學壓力箍同學腳刀啦。咁美軍基地有咩睇啊？冇啊，其實經過。即係最有趣嘅係我沿住條路行嘅時候咧，上面咧即係附有軍車啦，跟住天空上面有幾啲戰機飛過嘅。唔知咩型戰機咁多嘢睇，點解我去沖繩嘅時候咧，反而睇咩嚟？我有見到有美軍基地，去過佢入口經過添。咁啊，但係我又未去到話哇！我見到好多軍事設施啊咁樣係咯。咁啱嗰下又見到戰機咁解嘅，其實都好睇運氣啊！有冇走出嚟咁？即係好多唔知好多億美金成嗰啲好超貴嗰啲飛機。不過咁講沖繩咧，的確係一個旅遊真係相當重心嘅地方嚟嘅。咁啊，有啲似我哋成日去形容有其他世界其他地方，例如話威尼斯嗰啲就靠晒旅遊做啦。我其實我去那霸第一個感覺就係
根本佢嗰度大部分嘅市民咧，其實都係同嗰個旅遊業嘅依賴係相當之重。咁啊，佢哋叫做經地一個係基地經濟，一個就旅遊經濟。即係沖繩乜都冇噶啦，係一係就服務美軍，一係服務你班旅遊粉腸。係啦，我嗰陣時去嘅係淡季啦，淡季係真係好慘啊！咁嗰陣時咁啱，亦都係呢個311嘅地震啦，又有核事故啦，咁所以就算你去到都冇人夠膽去沖繩，哪怕係冇雷公咁遠。咁啊，但係我哋又夠膽去啦。去嘅時候咧，夜晚係成間鋪。我哋真係包店咁滯，咁啊另外嗰台咧仲要係日本國內嘅客咁樣，咁啊但係佢成條街根本你見佢咧係冇乜其他業務，全部都係服務你遊客嘅。咁你嗰陣時又覺得哇點算啊？你啲經濟點搞落去？仲有修學旅行嗰啲學生啦，係咯，即係中學高中生去一年去一次嗰啲啦，係啊好多，即係有高校姐姐睇啦，都有嘅，就好似你咁強調姐姐嘅咧嚇。唔係咁嗰啲即係漫畫少兒漫畫大王嗰啲都係噶嘛，每年輕音又好咩都好咧。通常去一係就去京都，一係就去沖繩噶嘛，係啊，係呢兩個地方噶啦。我以為你話東京嘅就去大阪嗰啲地方。咁咪東京嗰啲咪去京都咯，京都嗰啲咪去翻東京咯。咁如果有一年通常高中3年級或者中學3年級就去沖繩咯，係啦，通常都係咁噶啦。係啦，好咁啊但係其實對於沖繩嗰啲人嚟講，唔係話冇代價噶嘛。咁啊，因為你對外國嘅遊客，當然佢就乜人都有啦，咁冇計啦。咁但係美軍對嚟講一路以嚟都係一個好大問題嚟啊嘛，特別係講緊話，哇有啲美軍強姦啲婦女嘅咁樣，或者甚至即係擊落戰機啊，啲戰機跌咗落去，砰咁撞埋喺民居度咁啊，成日得閒撞落嚟噶嘛。係啊，咁亦都當然有啲美軍又醉酒鬧事喺度打人啊，咁樣亦都好多啲咁嘅事情啦。夜晚有噪音嘈住街坊。咁日本人都會有醉酒打人，但係當你有一個群體嘅呢個身份，然後你又喺嗰度得罪咗日本人嘅時候，咁大家其實就會對於呢件事特別重視啊嘛。咁而其實的確係佢哋可能係做過好多嘅事情，係真係令到當地嘅人係覺得哇喂，真係唔好咁樣啦。其實個背景就好慘嘅，即係大家唔知沖繩啲近現代史好簡單啫，就係差唔多去到1970年前後咧，先還翻個沖繩。其實你叫唔叫還都好難講嘅啫，你可以俾佢獨立噶嘛，其實係即係變翻琉球王國就得嘅。咁總之俾咗連埋釣魚台，俾埋成堆嘢一齊俾咗日本政府嘅。咁當然有好多背後嗰啲貿易嘅紛爭攞嚟做交換條件啦。咁但係就算俾翻或者係俾咗日本之後咧，其實幾乎所有嗰啲美軍基地70%或以上全部都集中喺沖繩噶嘛。其實有人話咧，好似福島縣核電廠咁嘅，即係嗰個日本嗰個最邊緣嘅地方咧，你攞嚟將啲最唔中意嘅嘢擺晒福島就擺喺核電廠啦，係啊，俾啲錢佢啦，都仲有啲錢攞，仲好啲喎。雖然而家爆到全部都係啦，咁但係基地咧，農田啊嘛，係啦，基地咧就福島係俾人話係日本嘅西藏嚟㗎，未開化㗎嘛，好似係即係沿住太平洋啲風吹下做唔到米，又好煩乜都做唔到，咁結果起核電廠。咁啊，沖繩佬咁遠佢又唔當自己人嚟嘅，即係話日本人啫。即係日本本土嗰啲人對沖繩嗰邊啲人覺得都唔知咩人。同埋我發覺咧，當地本地啲大學咧，例如話你東京啦，我見到有陣時成日去研究嘅嘢就係話你係日本嘅第二啲地方嚟嘅人會唔會受到歧視啊嘛？沖繩更加係㗎啦。其中係沖繩係一個，因為你實在嗰個人種同埋關東嗰啲人好。通常咧，知唔知沖繩嗰啲人去到東京咧，最容易成名同出名係做邊行啊？賣春唔係你識諗下呢個嘢，明星啊，搞笑藝人嗰啲搞笑藝人同明星因為嗰啲姓咧特別古怪噶嘛，一聽就聽得出，一定係嗰度嚟嘅。係啊，我有個日本我喇叭嗰啲，我喇叭人，我喇笨咧，咪 Idol Mask 有個我喇叭嗰啲咧，即係捉埋啲動物一齊嗰啲咧，好嘢食。我有個日本讀歷史嘅朋友，佢上一代係沖繩人咧，就魚喇叭嗰啲咧，一聽咧就知你沖繩嚟啦。咁所以其實係做明星係，答案係。咁即係其實咧嗰度即係冇乜特別嘅製造業啊、服務業基礎啊，即係旅遊。咁但係除咗旅遊之外咧，就7-8成嘅全個日本嘅美軍基地都擺晒喺沖繩嘅。係。咁所以好鬼嘈嘅。如果你未住過
軍事基地外面咧，你就唔知嘅。即係我哋最多係擺啲解放軍喺佐敦啊、九龍塘啊，已經叫好大。或者擺喺，如果大家可能去金鐘，你會見到解放軍基地啦。我日日都同啲解放軍門口咧，硬係擺2-3個士兵噶嘛，解放軍咧，然後揸住支槍喺度咧，我啲無聊嗰啲人咧，走埋揮手咧，同志們你們辛苦啦咁樣，跟住佢笑一下啊，我同佢打招呼啫嘛，佢笑笑啊，跟住我串緊你個傻仔嗰啲咁樣，同志們辛苦啦喺度笑咧，因為香港又唔係冇呢咪例子，不過我哋就冇咁嘈。以前越南難民營嗰啲，大家又係好煩惱噶嘛，成日覺得入邊啲難民又會走出嚟啊，做呢條路。但係軍事基地再煩啲嘅，我哋嗰啲係擺士兵同擺啲 office 啊、情報機關咧，美軍係擺頭先嗰啲飛機噶嘛。係啊，真係戰機又有。你有冇聽到戰機嘈啊？咁冇高噶嘛。好高啊，但係其實好鬼嘈噶。係。我有一次咧試過，以前 N 年前 homestay 啊，喺鹿兒島鹿屋市啊。嗰度好似有駐軍喎。係啊，鹿屋市有一來有美軍駐軍，我唔記得美軍有冇駐軍，但係自衛隊一定有空軍嘅。以前咧嗰啲咩永遠之靈咧，你睇到好悲傷嗰啲咧，啲人喺度肥啲肥嚟嗰啲，30歲仲未有男朋友嗰啲咧，最中意睇，好鬼衰。我咁咩成日喺度？唔係我講㗎，係雨夜常歡先生講㗎。中意睇新海誠，你又唔知話人哋乜鬼嘢？20歲冇都係未拍過拖嗰啲咯。睇永遠之靈就30歲未拍到拖嘅女人咯，係啊，呢個係雨夜常歡生講噶，咁話係咪噶？跟住咧，我啲朋友咧望係咪真係有啲咁嘅人啊？嗰下哇，雨夜先生你好勁啊，竟然咁都估到咁。咁啱俾你食。係啊，咁樣就做啦。咁永遠之靈咧就係嗰個鹿屋市啊，即係鹿兒島咧嗰啲嗰啲以前嗰啲戰前嗰啲皇軍飛機出發做神風敢死呢個地方。咁而家就變咗自衛隊基地啦。咁我住 homestay 嗰時就喺附近嚟嘅。咁住過一排 homestay 係。咁呢個其實即係就算喺鹿屋都好啦，咁你其實都有啲距離噶嘛，即係你唔係真係 exactly 住喺基地隔離嘅，但係咧夜晚有試過4-5次，突然間夜晚3點鐘咧，砰咁樣飛過咧，好鬼大聲喎，即係成個人咧嚇到砰咁彈起咗咧，哇咩事啊咁？緊急出動啊 ，Scramble 啊！我諗係緊急演習啦，定點樣樣啦？緊急起飛，應該嗰陣時仲未有啲中國預算走去，有啲中國嘅戰機入咗領空，佢要飛。N 年前都未有嘅，而家我諗都係得閒。Scramble 係啊，咪嗰陣時我諗而家會真係出發就喺，當然而家沖繩會出發啦。咁所以夜晚好鬼嘈㗎嗰度，嘣一聲戰機啦，跟住有啲麻煩嘅美國士兵啦，亂咁搞嘢啦。咁如果係咯，所以點都好呢個沖繩嘅美軍基地問題一路都係呢個日本政府好頭痕嘅問題嚟㗎嘛。其實點講好啊？日本嘅市民呢係一路好想解決呢個美軍基地問題，例如話盡快要求佢搬走啦。特別係你見到沖繩嘅人就更加希望佢搬走啦。同埋呢個係對於冇乜即係其實好多市民都已經對於日本政府冇乜要求。但係都好希望你解決問題之一。但係問題就係話，無論係自民黨啦，乃至到及後近年上即係政權輪替之後得民主黨啦，其中一樣俾人詬病得最深就係話，你哋成日開口埋口話要搬美軍基地，搬咗咁多年，搬咗啲乜出嚟啊？冇搬唔到㗎啦。咁所以美帝真係美帝啲人真係好興啊！你話喂。我同你政權交替，應該俾啲嘢我做啦，咁即係你俾啲承諾出嚟啦。咁其中跟住嗰陣時走去檢點呢個日本民主黨，檢點咗幾樣嘢啊嘛。第一就係你嗰啲高速公路無料化啲又做唔好啦。第二樣數就係要搬走美軍基地啦。美軍基地你又做唔好啊嘛。咁然後所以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你去到沖繩咧。你會見到佢貼咗好多日本共產黨嗰啲外部，因為嗰度真係日本共產黨。同埋最搞笑咧係咧，全世界啲美軍撤緊軍嘅，因為好鬼貴啊，大佬即係你成日覺得美帝主義亡我之心不死咧，其實美帝咧唔係好想亡你嘅啫，即係美帝係唔係好想有拉登嘅啫，即係因為美帝要亡人好貴，美帝就唔係好想用錢咧，成日都以為我哋咧咩成個佔中咧都係啲水啊啲乜嘢咧，就係美帝哇美帝知咗咁又話 CIA 俾錢。俾錢，中文大學有個美國中心黐線，咁多錢我梗係唔理你啦，你仲好煩我添啊！你諗下咧，點解仲有咁多美軍住喺沖繩咧？其實因為咧喺度能夠屈到日本政府俾錢佢啊，即係好蝦日本政府夠糧先。住喺歐洲嗰啲美軍啊，住喺德國嗰啲咧，即係坐你度黐線有病，你哋快啲走啊！冇錢就走啊咁樣，咁即係所以執埋包袱走咯。但係日本好恰咧，日本啊成日驚俄羅斯啊，驚中國。
局啊咁樣咧，所以就見佢好合咧，就成日屈佢錢咁嘛。咁然後跟住仲要咧，即係搬晒所有基地集中喺沖繩。咁所以本土嘅日本咧就覺得好嘢啦，好嘢走咗啦，咁就屈晒沖繩嗰班。自民黨好嘢咁吔屎咯，係啊。咁但係又冇辦法噶，你又要擺啲喺度咁樣咧，話為咗人類文明同和平咧，打呢個共產咧，咁唯有第一島鏈嚟嘅，點可以簽上？所以其實沖繩係個咧好悲劇嘅地方嚟。係，亦都某程度上亦都令到係有一個情況就，其實你問沖繩人佢係咪日本人咧？佢好多都基本上都其實當自己係日本人嘅一部分啦。有時寧願做埋美國人好過啦。但係佢嗰種又有啲同香港唔同。香港點解大家覺得香港人係因為大家真係喺嗰個殖民地生活，然後大家喺個獨立嘅經濟體系底下太耐嘛。咁亦都形成咗你有一種好獨特嘅身份啦。咁但係你沖繩同埋日本嘅聯繫，其實交流咗好耐啦，搞咗好耐啦。咁但係就算有陣時睇林傳忠教授，佢有陣時即係佢琉球大學係琉球大學度教書啦。咁我冇乜，我唔敢講我睇過好多文，但係佢其中有一樣做得好出名研究，就係嗰種沖繩人嘅身份意識問題。咁呢啲咧要講到鬼畜超人仲去咗嗰個地方叫首里城。首里城係咩嚟嘅？首里城咁我就係當年。就係當年琉球王國嘅時候嘅，即係個王啦，個住嘅地方啦，嗱首里城 King 嗰啲叫係 King，佢咁叫 King of Liu Q 嗰啲係啦。咁啊，再入一去嘅時候就會見到嗰個門啦，叫首里門啦。咁我一去就真係影咗相，我真係即係喺 Facebook 轉咗出嚟啊，串啊！而家即係講翻而家香港嘅情況啦，和你飛飛之門啦，首里門嚟，首里門係知唔知迎接邊個㗎？你講下你。首里門係迎接咧嗰陣時明朝啊、清朝派去嗰啲大臣噶嘛。應該係即係佢哋嗰啲大臣嚟嗰陣時咧，咁你同佢做冊封使冊封使會嚟，有時會探下你噶嘛。你有時又揾啲人去北京嗰處，咁又好正嘅做貿易嘅，其實係即係話我哋嗰啲叫朝貢體系，即係喺前現代社會未進入國際法社會咧。佢以往其實係同明朝有好強交流嘅。係啊。咁但係某程度上歷史上面琉球王國就係喺嗰啲國與國嘅夾縫之間生存啦。其實以前嗰個國同國家之間咧就唔係好而家咁清楚嘅，係啦，即係國界又唔係好又求其嘅，即係唔係話呢個島喺邊咁噶嘛，即係總之有堆人喺嗰處，有冇個島都成疑問，佢都未必搞得清楚。係啊，總之就呢啲界線咧分得唔清楚，唔係我哋而家國際法啊、國民國家之間嗰種國界嘅，咁所以咧就嗰啲叫真係天朝啦，嗰啲真係，即係明朝、天朝嗰啲真係個天朝嚟嘅。天朝意思就係佢好鬼勁，所以佢叫皇帝嘛，皇帝 Emperor 嘛。Empire 就有個帝國噶嘛，帝國即係除咗佢係最大個皇帝之外咧，就譬如你琉球王就係個 king 嚟嘅啫，就唔係 Empire，係啦，呢啲英文要搞清楚。咁啊，其中個 king 咧就佢冊封你，即係天朝咧就好勁嘅，成個世界中心嚟嘅。咁但係就佢又管唔晒地方嘅。最緊要認佢係王，係啦，你認佢係皇帝，係啦，你喺側邊咧，我嗰個開化嗰個邊境附近咧，就有你嗰啲咁嘅譬如朝鮮啦，個冊封咁啊，係啦，琉球咁你拜我跪我咧，咁就喂乖，你啲雖然未有文明，不過咧就即係有同埋話朝貢咧，其實俾少少攞多噶嘛，多嘅係啦，即係天朝俾好多好嘢你噶嘛，真係俾絲綢俾魚啊、香蕉啊咁樣。琉球最有咩特產？琉球有咩特產啊？琉球咩特產啊？咩海葡萄啊？黑糖咯，你就掘啲黑糖啊，掘啲琉球啲魚啊、魚啊，拎到去北京九成都臭咗佢。係啊，咩分布嗰啲咧？咁你話我哋琉球特產，就拎去北京嘅皇帝都望一望都笑笑嘅，應該係。係算啦。禮部都話你哋真係好有心嘅，即係我都知你係冇乜文明嘅。臭呢啲，即係有我哋啲黑糖啊，啲糖黑色嘅咁嗰啲咧。咁但係佢咧就會回歸。頭先講咩絲綢啊、瓷器啊，咁啊拎翻去琉球啲貴嘢啦，總之係啦，你買冊封你拎翻琉球，你好開心。留學啊，係啦，賺到笑啊，真係呢盤生意。咁啊，明朝嗰陣時就係即係就所以整咗啲咩首里城啊嗰啲嘢咯。係。咁但係一去到清朝就麻煩啦，知唔知點解？
當時候你係咪講緊話嗰陣時日本嗰個幕府啊嘛？係咪？係。因為嗰陣時其實佢係變咗由一個單一朝貢體係變咗佢要服侍兩邊嘅人。嗰陣時我冇理解錯咧，就即係殺魔凡打咧，係啦，島津家啊，殺魔凡嗰班人而家係啦，嗰班人咧其實同佢貿易又有來往啦，但係某程度上佢亦都相當宰制當時候嘅琉球王國嘅。咁派啲武士去添㗎，好似咁變咗，我係琉球王國，我就要服侍兩邊嘅人啦。一邊我又要服侍你清朝，清朝當然你最初就好勁啦，係啦。但係你康雍乾之後就慢慢衰敗㗎啦嘛。咁你慢慢衰敗之後，日本咧其實亦都當時候喺18世紀啊，去到19世紀嘅時候，其實慢慢亦都係一個起緊嘅時候啊嘛。所以咧好搞笑嘅。即係好似又叫食兩家茶禮，但又唔係exactly嘅。其實就係清朝嗰啲冊封使嗰啲禮部啲人嚟咧，咁就住喺琉球嗰啲殺魔凡武士咧就匿埋嘅。即係佢又要嚟搞陣霸住你，但係佢喺啲中國嗰度啲人真係嚟咧，佢就即刻嘅匿。咁咧清朝啲冊封使翻去嗰時咧，就殺魔凡啲人咧就到佢同佢交易，即係屈佢交易啫。咁當然啦，都係大家換埋啲無謂嘅嘢，其實都有啲着數嘅。咁但係就好明顯琉球嗰個其實點解要講琉球或者沖繩咧？其實琉球即係當時個心態90%同香港好似嘅。即係而家咧嗰個中主角咧由明朝變咗清朝。明朝嘅就係漢室嚟嘅，即係嗰個大家知係嗰個真正牌中國貨。清朝嘅都唔知咩嚟嘅，東北嗰啲蠻族騎馬嗰啲又話自己係中華帝國嘅主宰咧。咁然後就有啲唔服氣。咁就呢一邊咧又嚟個新嘅半殖民嘅人就叫殺魔凡武士，又係都唔知咩人，又係啲喺度冇乜文化，攞住班武士刀喺度威下黑社會就嚟屈下我錢啊！然後兩班都唔妥咧，咁兩班人自己又互相顧忌咧，咁我哋中間點揾個位走盞咧？就係呢個近代國家以前嗰個琉球王國嗰樣嘢嚟嘅。咁然後一去到明治維新咧，冇幾耐咧，就直情明治政府食埋佢添，吞並到啦。知唔知點解係咯？知唔知點解要吞咗佢啊？我唔知啊，唔敢講。你話仲要讀政治？唔敢講係啊！咩啊嘛？因為我好似睇過啲嘢，但唔敢講。係因為咧喺中國天朝體系、朝貢體系咧就唔會分得好清楚嘅。即係話朝鮮就叫屬國，咁啊琉球就叫朝貢國咁樣。咁啊都 OK 啊。問題喺現代西方國際法裏面咧，其實唔知咩叫屬國，冇呢樣嘢㗎，亦都唔知咩叫主權國家。但係就知咩叫主權，一係就係主權國家，一係就殖民地，一係就山番土人。咁山番土人嗰啲咧就可以，嗰啲就唔係人嚟嘅，係點樣攞去捉啊，就做奴隸啊都冇所謂，因為佢唔係人啦，係啦 barbarian。一係咧就你有文明就有現代西方嗰啲國際法啊，嗰啲就主權國家。一麻煩在咧清朝嗰啲咧就一本本啦，即係兩樣都唔係啦咁樣咁打下嚟，咁所以咧日本好想做主權國家，清朝就好想維持翻天朝體系，天朝體系其實個外交嘅 order 嚟嘅。係咁跟住第一波咧就係咁啊！既然呢個係即係你問清朝話呢個琉球地方係唔係你嘅地方？你一係一係就唔係，佢就話。又係又唔係咁樣咧，即係佢照顧我嘅。咁你話你又係唔係都唔知係唔係咁樣咧？咁咪食埋你咯。咁所以佢好快咧就嗱呢個我嘅插埋支旗落去。我反而記得喺就變咗佢地方插唔插旗嗰件事裏邊咧，其實琉球王國唔係話聲都冇聲出。當然會反。入邊其實係有好多所謂叫做親華派。係啊係啊。咁嗰班親華派咧好得意嘅，其實我冇記錯嗰陣時睇翻啲歷史嗰啲咧，入邊有幾個代表咧，嗰幾個人咧，其實當時有大中華教大中華呢班真係大中華，你話咩？我哋呢班人咧就係文明之邦呢個係啦文明之邦嗰啲人嚟，我就唔會俾你啲咩係啦，我唔會俾你啲咩人嚟黑社會入黑社會呢啲人係啦老士刀咁啊，然後就希望嚟到復國啊等等。其實甚至當明治維新之後一段好長時間，乃至去到呢個二戰之前咧，其實一路咧呢個沖繩咧內部都有一班人咧。係打住呢個復國嘅旗幟咧，而呢個復國咧，其實某程度上亦都係對於中國係相當友善同埋親善嘅咁樣。咁當然呢班人其實我即係容許我跳一跳嚟講咧，就係話以前的確係有一個好強身份危機啦。咁但係當二戰之後呢個美國嚟到去管治呢個沖繩之後咧，咁變到佢嗰個後尾一氣過俾翻日本啊等等嘅時候咧。
嗰個沖繩人話要獨立嘅意識咧，其實已經弱咗好多啦。咁但係當你弱咗好多嘅時候，而家嗰種沖繩人嘅意識留翻落嚟咧。其實亦都係好悲哀，即係好悲哀，即係曖昧嗰種。我是誰都唔知係咪。嗰種嘅沖繩人，其實點解佢依然希望同日本有一個分野？其實咪係美軍基地問題啫嘛。但係嗰種美軍基地問題，其實已經冇咗以前嗰種琉球國等等嘅，即係佢某啲人可能希望連翻種歷史感喺度，但係個社會已經斷咗㗎啦。咁所以其實一路我會理解即係沖繩嘅情況就係咁樣樣。然後就屈佢又唔係中國人，又唔係琉球人。又做日本人做到半桶水，跟住打2次世界大戰嗰時逼佢就死人死最多嘅。然後你係啦，然後就美軍就霸咗你，你又做唔到美國人。日本俾美軍霸咗你，係啦，然後你又做唔到美國人。又做唔到大中華膠，又做唔到琉球，又唔係沖繩，亦都唔係日本人，又覺得你一本半日本人，到而家係一撇屎，又多遊客去，唔知點算咁樣樣。哇！好彩仲未有咁多大陸人去啫，我去嗰時候，我次一大陸去啊，真係唔知變咩樣。回歸大中華，真係唔知變咩樣。你對住個首禮之門咧，哇！首禮之門下面唔知下面嗰班人屙尿點算咧？跟住我諗佢哋嗰班究竟我係中國人多啲，定中國人多啲咧？佢會好懷疑啊嘛。其實咧，好即係如果你睇翻沖繩嘅 case，好似好香港 feel 嘅。咁可以俾大家個參考書嘅，就其實小熊英二老師咧嗰篇博士論文咧就寫呢啲嘢嘅。咁嗰本書叫《日本人的境界》嘅，咁譯咗做中文嘅，台灣出咗上卷嘅，本來日文咧成700頁定800頁黐線嘅，即係第二本書又係800頁咁譯咗上卷就 exactly 講沖繩琉球嗰個問題，即係琉球同沖繩點樣進入嗰個所謂日本呢個現代嘅國民國家，咁中間有啲咩悲哀嘅嘢咧？啲人點樣去面對自己身份認同嘅危機咧？其實我諗睇完呢本書應該對我哋思考香港嗰個身份認同問題好好，因為我哋 exactly 就係嗰個文明個邊緣嗰度，即係我哋又係面對住世界，我哋又面對住中國咁樣樣，兩邊都唔係人，咁自己又唔知咩人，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就可以揾小熊英二先生呢本即係圖書館借啊，或者公共圖書館系統借，叫日本人的境界。咁我哋廣告之後就下一節翻嚟再傾下其他得意嘢。理想現実は繰りく光の速度に変わっても地球の裏より遠い距離やなんとイブにはなれない悲しみの生まれた場所たどってその傷優しく触れて癒せたなら溢れる想い愛は君を照らす光になれる切ないほどにたとえ描く未来そこに私がいないとしても今をそっと抱きしめてあげる続けたいよ奇跡だって起こせるって信じたい信じたい人は悲しみを知るために生まれてきたの今はそっと抱きしめてあげる
埋雞蛋中間，我哋永遠企喺花生嗰一邊。HK Peanut， 香港花生。星期三晚9點半，數風流人物，橫看金英。夏日熱辣辣，聽金英消暑解渴。夏日熱辣辣，睇金英吉檸檬茶。夏日熱辣辣，快叫索羅 B 出動。夏日熱辣辣，着小背心沖奶茶。力撐本地足球，放眼世界球壇，新奇、頂級、超長，花生足球，有朱 Sir、Roger、史提芬。阿 Sam、張旭文、區諾軒，一個介紹日本文化嘅節目《火燒萬世橋》。第三節嘅火燒萬世橋，今日咧播咗兩首歌啦。之前嗰首歌就係其實係一首 folklore 嘅歌啦 ，Party versus Party 咁樣啦。咁啊，另外啱啱嗰首歌咧，其實我諗如果有聽開日本歌，應該知道嘅Miwa 唱 Hikari A 啦。咁啊，但係咧係一首翻唱歌嚟嘅。咁啊，點解我會攞呢兩首歌嚟播咧？咁啊，其實係帶大家行呢個法律嘅灰色地帶，因為我今日走去講啲版權條例啲發言嗰啲咧。哦，你有去發言啊？我有去發言，我今日幫埋我個黨去講骨灰龕嗰啲問題啫。骨灰龕你都有講啊？係啊，其實我唔熟嘅，但係又吹咗啦。但係點都好啦，佢俾我立場我，咁我可以跟住嚟講啦。咁啊總之，因為我覺得真係好傻嘅，因為你去講緊話咩做二次創作嗰啲，但係你跟住落嚟，你唔去保障嗰啲人去唱，即係翻唱啲歌咧，其實你有機會告你啊嘛。咁你咁多人翻唱好多唔同啲歌，你點搞咧？其實佢到頭嚟，佢想放俾啲唱片公司入馬嚟到去，希望有個位去追人哋版權費嘛。兩睇啦，翻唱即係網絡。又冇理由捉網絡嗰啲嘅，冇人買 CD。啱琴日睇新聞話，濱崎步 CD 淨係賣咗2900張啫嘛，嚇到日本嗰啲 CD 界係飆尿，已經唔係飆尿，係啊，即係濱崎步點樣，即係 CD 點樣賣得差都好咧，冇理由阿步姐都係得3000張唔夠 CD 啊嘛，即係其實成個冧晒，成個 CD 業已經其實我覺得嗱，一來 CD 業已經冧啦，二來就係其實係唔係關你商業事啫嘛，咁我喺度自己 high， 或者我喺公園同人哋喺度唱，咁其實係與你帝力何干啫嘛，係咯。不過仲有個小熊英語老師嘅遺留咗講，佢話咧點解我哋冇乜音樂啊？即係佢嚟咗2-3日都冇乜歌聽啊，冇乜人打鼓啊，冇乜人成日唱海闊天空。係咯，而家可以唱，淨係唱咯，多首獅子山下咯，可以講下呢啲咧。點解冇乜人唱歌咧？係咯，要大家諗下咯。其實香港係最多人考琴嘅地方啦，全世界係。但係唔係音樂之都我唔記得邊個講話，其實我哋而家嗰啲人嘅音樂能力係好似人哋維也納咁樣。其實應該變咗維也納噶啦，我哋。大女大落其實大家係冇人嘅，係啦，但係冇人咯。咁呢個大家可以反省下。咁呢節講下啲即係用翻啲遊戲啊、動漫啊嘅嘢講下啦。其實我頭先吹水咧，有個 point 咧，就係咧，發覺我哋原來已經有 SOS 團噶啦嘛。我幫阿宇野常寬先生寫一篇雨傘運動嘅日文嘅稿俾咗佢啦。咁我寫下，突然間諗到咧，發覺原來我哋 SOS 團都齊人噶啦，即係涼宮春日啦。咁首先涼宮春日係邊個啊？知唔知？涼宮春日係邊個？係啊，涼宮春日，唔係我有睇過涼宮春日。係啊，我知，即係如果用呢個學雨傘運動裏面，邊個係扮演緊涼宮春日嘅角色啊？世界中心喎，係啊，咪黃之鋒咯，係咪啊？咁因為你有幾個噶嘛？你可能係阿 Lester 啊，嗰啲肯定唔係啦。你見我哋成件事咧，一開始都係黃之鋒搞出嚟噶嘛。個起源係佢啦，起源係佢。公民廣場由反國民教育運動到所有嘢咧，其實都係黃之鋒搞出嚟嘅無謂嘢嚟噶嘛。你睇涼宮春日的憂鬱咧，涼宮春日好耐之前唔知喺個操場嗰度咧，用粉筆咩召喚外星人嗰啲做好多無謂嘢嘅，咁原來發覺成個涼宮春日憂鬱嘅故事咧，之所以搞咁多大茶飯出嚟咧，就係因為涼宮春日無聊，佢無聊啊嘛。係啦，咁我哋嘅黃之鋒咧就中意高達模型啊，
咁我即係咁都係無聊啦，好明顯係。我以為你係毒地添，因為啲人喺高登最初嗰個講法就係話其實黃之鋒份人都幾毒嘅喎，咁啊 OK 毒，係啊戴眼鏡又寒背咁嗰啲啦，咁啊收慢慢咯，咁啊而家識出腳刀㗎啦，係啊，人哋有魅力嘅，咁啊。但係你講嘅 SOS 團其實係講緊話，因為佢係世界中心，所以吸引咗好多人啊嘛，吸引咗未來人啊、超能力人啊。所謂魅力就係即係呢種我哋叫 charisma 嘅嘢嘛，即係韋伯講噶嘛呢啲。你知唔知？你識韋伯啊？你喺呢個人咧，區諾軒呢條友咧喺個廣場演講，無端話是講韋伯。韋伯與民主嘅關係。係跟住啲阿禪啊、阿伯咧，突然間成個頭問號啊！係啊，聽唔明。突然間問睇下講韋咩韋伯啊咁。韋伯先生講話我哋。前嗰一兩日咧，黃碧雲喺嗰個廣場度介紹話嗰幾日有人講韋伯咁樣，跟住好似有班學生咧聽佢講話，好似好期待咁樣。好期待咁。但我講嘅時候，我應該見唔到有任何學生喺度。其實咧好簡單嘅韋伯話咧，我哋個社會秩序點嚟嘅。咁佢話咧，社會秩序咧就冇得解點嚟嘅。佢話最原初通常有啲叫好有魅力嘅人啊，有 charisma 嘅人，就唔知點解好多人信佢。咁啊跟住去行。咁咧行完之後咧，個制度就會出嚟咧。咁係一開始毛澤東就係嗰啲有魅力嘅人。咁你班人跟住去做完之後咧，就算個有魅力嘅人冇咗都好咧，你就會跟住佢嗰個變咗個法制啊，或者變咗一個傳統去做嘢。咁咧之後咧有法制有傳統嗰啲制度嘅後果咧就估到嘅。但係咧第一步咧，點解有條傻佬做嗰啲嘢咧，而大家會跟咧就估唔到嘅。咁所以咧阿黃之鋒做嗰啲嘢，大家都估唔到嘅其實。嗰個就係涼宮春日咯，涼宮春日喺個輕小說同動畫裏面就係會好勁噶嘛，會改變到個宇宙規律噶嘛，即係宇宙嘅秩序都毀壞咗，好似佢自己唔知噶嘛，佢自己唔知嘅，佢自己唔知。其實黃之鋒當然知啦，但係我諗肯定我哋冇人估到佢做乜啦，或者佢可能佢幾年前都冇估過佢今日行到呢一步嘅，因為佢未即係佢未走出呢一步之前咧，其實好早已經認識得佢噶啦。哦，係噶，係啊，嗰陣時啱啱開始搞學民思潮咧，冇人知道，冇人知係咩嚟噶嘛，學民思潮噶，冇人知噶嘛，就因為 YouTube 嗰個訪問佢嗰段。係啊，最開頭又係嗰個訪問，所以大家就好留意佢咯。鬼畜超人有個成日有句名言去形容呢個黃之鋒噶嘛，係點樣？邊句啊？咩宇宙揀咗你啊？係啦，個宇宙嘅意志，宇宙嗰個世界嗰個意識揀咗你，即係好似阿查嗰啲咁樣咧，飛星咧，即係個宇宙揀咗你個世界。我睇飛星，我終於答到你嗰個講法啦。我咪宇宙話世界，個世界嘅意志，我世界意志揀咗佢啊嘛。衛公啊，你做咩嘢喺度喺直播？你喺做咩喺直播節目嗰度？暴露啲情節嚴重，我嚴重要譴責你。有幾多聽眾係未睇過飛星呢？我冇睇過，不過算啦。你喺度做緊乜嘢？得，你仲擺兩個玻璃樽喺度，我為聽眾爆樽，即刻爆樽爆。我你繼續講 SOS 唔係我都有啲猶豫，不過算啦，你繼續啊。都唔知做乜嘅，唔係不知所謂。你 SOS 團都繼續。我扮黎偉興鬧你，依家啲咁嘅議員。知唔知自己做緊乜嘢？講到咩啊？阿涼宮春日，涼宮春日咧就議員俾我卜樽卜落。咁你自己就問我啊嘛。哦，咁你做咩要答人哋未睇噶嘛？咁你嗰陣時如果我答我咪劇透咯。唔理你啊。咁啊無論如何你都係打我咯。咩啊？總之黃之鋒係涼宮春日啦，大家記得呢個 point 得噶，其他唔使記。即係佢做所有嘢都估唔到嘅，即係飛入去個廣場度啊！反國民國教思潮嗰啲，佢每一步棋咧，我都估唔到嘅咁。咁呢個就係好似涼宮出嚟咁走入去個操場度做埋啲無謂嘢咧，跟住成個歷史唔同咗。咁呢個明啊。第二個容易估咧，就邊個係呢個九流咪咕嚕係叫咩名話？招比內係啊？邊個係學者啊？招比內即係從成個運動裏面嚟講，招比內，但係招比內係有文點嘅喎。係有文點，邊個有文點啊？問你個運動裏面咁都答唔出。Lester 咯。你講乜嘢啊？唔係你因會啊？咁如果係咁嘅話，梗係周庭妹妹啦。
哦，周庭係，你啲性別已經搞到亂晒咯。喂，咁你對於好多女仔嚟講，其實係有嗰種負嘅魅力喺度噶嘛？我知嗰個一陣間先講啊 ，B 啊嗰啲係啊。而家講緊有魅力嗰個，梗係周庭妹妹啦。係，而家好多人講話呢個周庭嘅平日嘅 Facebook 嘅 like 數係多過黃之鋒啊嘛。哦，係㗎。係啊，所以如果咧有嗰啲咩最佳女主角啊嗰啲咧，其實唔好女主角最佳嘅唔知咩最受人氣嗰啲咧，應該周庭可能隨時高過黃之鋒。周庭妹妹咧，咪早幾日咪拍咗同阿長毛拍咗段，如果被逮捕點算嘅？係喎，你令我諗起，我就同你我好想被人逮捕啊嘛！我記得《涼宮春日》入邊係有一個情節係不斷地去拍招比奈嘅一段片噶嘛。哦，係啊，咪就係呢個。一開始涼宮春日話想拍套戲嘅，個女主角就係阿招比奈嘅學姐，拍到亂晒龍噶嘛。係啊，咪好似周庭妹妹嗰套片咁咯。都係嘅，佢同我有位好文，我哋不斷睇我位社民連嘅朋友喺度拉扯臨尾，係咯亂。係啊，你有在場㗎嗰陣時？我冇在場，我睇，因為但係入面拍嗰啲人我全部識嘅。哦，係啊。咁我有種覺得好得意嘅感覺。你睇完套片有咩感覺？周庭妹妹？咁都係好萌啊！好萌啊！知唔知你文點喺邊咧？好毒啊！知唔知文點喺邊咧？文點就係成日講漏對白嘛。係。然後就要重拍。唔記得。第三係乜咧？咁啊。第三點係咩？或者一個好靚嘅 Madam。咁然後有個朋友叫小四噶啦，我哋啲豬朋狗友小四咧，佢真係睇咗每日睇10次啊嘛。即係識背啊！佢嗰啲秘步須知識背啊！好有效啊！好有效，係啊！第一次咧，我想講篇嘢係其實我有位律師朋友阿 Melody 寫出嚟，佢哋幾個即係做法律嗰啲有策動㗎。係啊！佢啲衰鬼喺度諗埋咁嘅嘢，唔係重點係啱啱。周庭妹妹嗰種咧，好自然地犯錯嘅地方好有文咧。咁我問嗰個豬朋狗友小四係咪你用啲好淫賤啊下流嘅目光去望？佢話真係唔係嘅，我覺得真係很文嘅，真係好純真嘅可愛地文嚟嘅，係啦。咁然後你第二個文點當然係阿長毛哥啦。長毛哥咧喺上半節就係一個錯誤嘅被捕錯誤示範啊嘛，就套阿長毛講嘢咧。長毛又其實已經係好正確咁樣被捕咧，就反而唔識得點樣錯誤被捕。佢其實係變咗對白嘅嗰種讀對白先係正嘅。係啦，咁所以就長毛哥都有文點嘅上半節。咁第二個下半集咧，就係毛哥即刻做翻毛哥。係啦，即係佢係我冇嘢講，已經冇嘢講。佢個已經係慣咗啦，已經每次去落口供都係咁。我相信佢。咁但係周庭妹妹都係做咩關你鬼事啊？係啊。咁跟住周庭妹妹就好文咁總之制服誘惑啦，即係又係好可愛，冇乜淫邪之念嘅。咁啊，所有人都會話點樣話？我好想俾人逮捕啊！我想瘋狂地俾周庭逮捕。係啊，同佢瘋狂落口供。係咁邊個係呢個外星人咧？即係話長門有希。長門有希係啦。係啊，呢個先最黑啊！我覺得。係咯。你知唔知邊個？邊個咧？知唔知邊個啊？係張秀賢姐姐啦，梗係。點解係張秀賢姐姐？張秀賢姐姐冇乜點出嚟啫。係啦，就係唔靚出嚟啦。呢個先至黑啊！佢咧話咩 iPhone 咧，啲人咧流傳話咩美國中情局咩 iPhone 美國中心點啊？資助所有學運領袖同佔中3所有部 iPhone 6啊，可以傳達啲極秘資訊嘅。係啊，咁就 list 晒啲人咧。咁你譬如見邊個攞住個土豪金嗰啲咧？但係咧個名單裏面咧就係冇張秀賢啊，係啊。跟住張秀賢喺 Facebook 度44話做咩我冇份㗎咁樣咧？冇 iPhone 6啊！佢都係學聯嘅常委嚟㗎嘛，張秀賢。但係佢有啲神級嘅專長先得個長門有希，就係因為佢能夠玩電吉他玩到唔係一個人類可以玩嘅境界啊嘛。係啊，佢係情報集合體啊！其實成件事當然人人都係情報集合體啦，但係咧嗰晚咧，即係有時會我有時譬如收到啲咩風咧，即係唔係即係譬如大家點諗嗰啲啊？譬如大家好頂唔順3傻啦咁要打啲 message 俾佢咧，通常好快會㗎，係啊！其實佢不斷收緊情報㗎，恐怖啊！即係應該係最有神乎其技能力嗰個，其實就係阿軍師啊。不過咁講，其實佢係頂咗好多唔係喺鏡頭前面見到嘅嘢嘅，因為因為佢其實每一日好多時候都係喺雨傘廣場嗰個大台咧幫手頂做主持嘅位嘅。主持主要就係一個叫陳小平啦，一個叫邵家臻啦。咁但係好多時候兩個唔係成日喺度㗎嘛。
大家頂唔順就揾佢出嚟。咁佢其實就係喺所有人出晒去戰鬥嘅時候咧，佢做學聯嗰個代表啦，兼且係做嗰個主持嘅。哦，咁咪就係長門有戲咯。係啦，咁而亦都呢，其實我覺得要喺一個廣場入邊長時間地主持嘢咧，係最辛苦嘅，同埋係好難好考學問嘅。你喺台上面鳩呼5分鐘，跟住全台大家好唔好啊咁嗰啲咧，其實你頭嗰5分鐘你係好容易處理噶嘛，跟住就唔知點算啦。因為你好多口號嘅嘢或者乜啊，最重要就普選嘅係咪咁樣咁繼續話係咁樣689，咁你冇可能你一個鐘，你冇可能你一個鐘都繼續，我所以都係普選嘅係咪？咁所以你點樣 loop 到一個鐘呢個其實先係一個最考人嘅廣場智慧。當然啦，長門有戲嘅特點就係其實。當所有人都唔喺度幫唔到手咧，你就會揾佢幫手嘅。即係張秀賢嘅特徵咧，就係所有人都出晒去戰鬥，剩翻佢就係做對 decision 嗰人啊嘛。譬如嗰晚咧佔領咗公民廣場之後咧，就所有人都俾人拉晒噶嘛。係啊，即係你都喺裏面噶嘛。係啊，即係其實已經學聯冇晒人噶啦。係啊，學聯冇晒人，唯一得翻上台嗰個就張秀賢咯。咁然後跟住7月2號被逮捕嘅時候，頭一輪又冧晒之後咧，佢係3點幾嘅時候。我哋係學聯，我哋仲喺度，跟住全部鼓掌啊！係啊，咪呢啲咪長門有戲咯。OK， 嗱，唔緊要，快啲交代埋先。咁邊個係古傳咧？哇，古傳同埋阿虛，好明顯啦，大家聽眾一定知啦。當然係呢個叫咩話 ？Alesta 醫團啊，醫到咁啊！即係一個，即係當然啦。我唔知邊個係阿虛，邊個係小泉啦。即係兩嚿人一嚿人嚟嘅啦，好明顯。係我琴日咧行過咧，見到啊邊個啊嗰個係。係啊 Alex 喺度同有人影相啦，咁啲阿禪啊、阿姐阿媽咧個個排隊咧輪咗幾廿人喺度咧鬥喺度喪影咧，即係好鬼恐怖。咁然後我見到李卓人先生咧，即係李卓人咧，佢唯一做嘅嘢咧就係幫手整列啊喺度，即係幫人排隊啊！各位媽媽、各位街坊咁樣喺呢度排隊啊！李卓人淪落到要幫人整列排隊。嗰下我覺得好有政治象徵意義啊！即係個名稱就係當擺影相，大家最中意就係有好可愛嘅男生啊，喺度笑，跟住蘋果定咩又報埋啲婦女們咧，啲女仔畫咗幅畫俾佢，畫幅畫俾佢啊嘛，畫俾 Alex 啊嘛，畫俾 Alex 嘅，係畫俾 Alex 嘅，影佢嘻嘻又喺度笑。係啊，指明話我唔會同 Lester。但係其實阿虛同埋阿古傳有啲唔同啊嘛，因為阿古傳就係超能力者啊嘛。秘密機關嘛，其實佢有種即係特別嘅背景，令到佢可以支撐住。邊個Alex 定係 Alexa 有呢個能力嘅？你覺得？我交代埋阿虛先。阿虛就唯一一個冇能力噶嘛，即係其實佢係最普通嘅一個人。普通人，但係佢捲入咗一個最不可思議。但係佢有一個最自我批判嘅人，我哋叫一個所謂自意識啊，即係自我意識嗰啲好重嘅人嚟嘅。我記得一個咧，你問我係邊個有一種特別能力咧？我可能會係講阿 Alex 嘅，我唔知係咪同你見解一樣，因為 Alex 佢經歷嘅學運背景係特別唔同嘅。因為港大嘅即係港大其實最近都幾年啦，其實係我覺得係喺入邊做嘅人係好唔同，因為第一。佢要經歷嗰種赤化嘅挑戰啦，第一啦，第二就係學聯或者學生組織一路以嚟嗰個理念都係一種即係所謂傾向左傾嘅理念嚟噶嘛。咁但係近年我哋港大相當右傾，同埋學院嗰啲其實相當支持自治派嗰種理念噶嘛。咁其實我冇問過阿 Alex 究竟佢相信啲乜嘢，但係佢喺一個咁多夾縫底下去做，或者佢今日將佢呢堆背景帶入去呢個學聯嘅框架裏邊嚟到去做到一個領導角色咧，其實係會有一啲嘅特別喺度咯，係啦。咁都係唔係好知邊個係 Alex，邊個係 Alexa，邊個係虛，邊個係古傳，但係唔緊要啦，反正大家即係我會覺得 Alex 係近古傳咯，如果你要嗰代，即係真係講嘅。我哋呢啲外人就嘻嘻田算啦，係啦。我睇到有人連載小說啊嘛。哦，你有冇睇到啊？我你應該好啱睇咁多，係啦。我覺得你好啱咩嘻嘻團話唔知邊個對邊個講，就話我哋一齊沖涼啦咁樣，喺廣場嗰個咩雨傘浴室嗰處沖涼啦。2.0啊嘛，而家有水泵啊嘛。有水泵啊，係啊，有水邊啊，嗰浴室有水泵。咁我哋即係全身大汗咧。我諗下次同人 event 咧，我覺得要揾到婦女講啦，即係你揾到個男人都講，我都真係唔知可以講咩。我都係報告呢個現狀啫。咁所以其實
我諗即係譬如我啲一般小市民咧，走去睇件事，啱好有5個人咧 fit 晒啦。當然而家更加多新嘅 character 啦，咩娘娘啊嗰啲咧，係啦。咁邊個係朝倉良子啊？係咯，朝倉良子啊，嗰啲會斬人咯，嗰啲林鄭咯，咪林鄭，但係佢係學生嘛。大家而家最有興趣個 character 當然係劉江華啦，劉江華就變咗嗰個垃圾桶啫。劉江華應該變咗嗰個涼宮春裏面有個咪唔小心開門嗰個咧，嗰個叫咩話？我都唔記得嗰個叫咩。咁娘娘係咩咧？娘娘唔知啊，娘娘唔知啊。反正而家娘娘能力好勁喎。其實有啲長門嘅傾向喎。喂，大佬你同人哋作戰，你先係最能夠出到嗰個框架嚟到去打人啊嘛。佢先能夠將嗰個中國憲法搬出嚟打人啊嘛。咁所以佢其實某程度上佢都係一個有啲長門格嘅喎。我可以咁樣解釋嘅喎。係咯，咁我諗其實我想 make 個 point 係即係其實嗰種 character 化好犀利啊，即係嗰種叫角色，即係一種類型化嘅好犀利啊。咁我諗今次運動當然啦，譬如大家都熟悉嘅就係嗰5-6個人啊、7個人啊咁。但係其實今次個運動嘅特質就係人人都扮演緊類似嘅嘢嘅，即係譬如有啲人會中意做鍵盤戰士嘅，做幕後軍師嘅，即係其實從來公認過程就係幕後軍師啦，即係大家知，即係叫人開槍殺人嗰啲啊，國師級嘅幕後鍵盤戰士啦。咁但係今次見到其實好多即係實動部隊嘅人咧，有自己一個分工合作啊，即係通常都係5-6個人嘅，4-5-6個人自己 Facebook 為一團熟嘅。咁然後大家一齊去佔領啊，或者去夜晚食飯啊，然後順便坐一陣啊，然後有啲咩事大家自己又盡自己嗰個嗜好啊、喜好啊、能力咧去自我做分工合作。咁喺今次運動其實見到好好嘅自我 division of labour。咁你見到成個學運嗰個組織其實一樣嘅，即係其實我諗裏面我諗佢哋會好多人傾來傾去啦。但係你見到佢哋嗰個自己對自己嗰個喜好啊、要求能力都有個好好嘅分擔咧，就成件事好涼公出嚟都有屈嘅。我唔知夠唔夠膽講，因為有陣時我聽你講，成日講一樣嘢叫做當我哋未有民主 1.0 就要搞民主 2.0 嘅嘢嘛。我唔知民主 2.0 其中嗰啲定義入邊包唔包括一種咧，就係話喺某種嘅社會嘅運動上面咧，其實有一啲嘅模式咧。我哋都算係行咗幾前，我見到今次特別係例如話，你啱啱講嘅嗰種模式係一種我係去參與，然後去貢獻啊嘛。其實有啲似你搞維基百科咁嗰種嘅玩法嘛。其實 wiki 化啦。係啊，就係你唔係一個網站 Yahoo 話晒俾你聽定乜，即係 Yahoo 都可能唔係講到啱，即係冇人組織俾你咯。係冇人組織俾你，你自己人自己編一個項目嘅啫嘛。即係自己整監表，自己整即係自己輪班，或者譬如有人中意，譬如有好多人都會中意掃垃圾嘅喎，發覺。係啊。不過有個朋友係好中意做執垃圾啊 recycling 啊，譬如佢平時可能已經好中意做環保 recycling， 咁佢咪實踐喺個場地度實踐 recycling 同掃垃圾咯。我有個朋友叫 Buddha，你好識㗎啦，即係又係讀社會學嘅同學啦，係啦。咁啊，佢根本由運動一開始咧，我晚晚見佢都喺大台隔離物資站度守。佢中意做物資站啊，就係。我行過健身佢都好中意管理啲水啊嗰啲咁樣。我成個月咧行過就見到佢啦。我咧一開頭嗰幾日咧見到啲社會學系啲同學咧，好自動自覺走去做物資站。即係哇！呢啲有關係嘅喎又，即係你嗱你 journalism 嘅同學就自動自覺去做記錄啊、做拍片啊、做影嘢啦。社會學系啲同學咧自動自覺中意管理物資嘅喎，即係你去到社會運動你都中意個搞 organisation 咧，搞組織咧，你哋有幾理性啊？究竟理性到我呢個最社會變動最勁嘅，我都要搞運水。我要搞運物資，然後係大家好開心咁喺度整物資咧，係有啲人做，有啲人中意掃垃圾啦，嗱中意做建築嗰啲自己揼樓梯啦。今次冇嚟，阿 Sam 又講啊嘛，話佢哋嗰啲邊疆冇嘢做啦，係啊，即係佢喺唔知下個重要但係冇乜嘢做。咁但係咧，跟住有個人咧會學做木工噶嘛，教大家一齊揼呢個防護設施咧，即係 H&M 跑揼咁樣喺度揼咧，又有人教做木工啦，有人中意做文宣設計啦。咁你譬如旺角場咧，每日都唔知係邊個先生咁勁咧，每日都整句標語噶嘛，啲字好靚，好靚嗰啲字，咩 MK 若是狗反地啊嘛，即係通街金鋪營業真係奇嗰啲咁樣，哇！啲點樣諗出嚟呢啲字，即係唔知邊個諗出嚟噶。你另外阿小紅英老師見好搞笑，佢話金鐘啲人寫嗰啲漢字寫得咁核突嘅咁樣。
即係旺角嗰啲人寫漢字好啲嘅。其實係基層好多一啲普通嘅阿叔阿伯，你唔好以為佢即係大隱，呢啲叫做大隱隱於市。係啊，即係大隱隱於市就係話其實佢哋寫字寫好一手好字。原來當然最勁就係琴日。竟然有人爬山爬上去獅子山，冇錯，前日都爬上去，哇咁勁都可以識爬山啊！係啊，同埋嗰種爬山唔係普通嘅爬山啊嘛，係咯，而係你要爬懸崖嗰種，懸崖嗰種爬山啊嘛，掉到落去喎。你諗下，連警察都要出直升機嚟搞走你，係啊，係咪啊？又會得㗎喎，即係原來大家有咁多奇怪嘅技能，咁喺。即係喺個咁大型嘅運動裏面，大家會發掘到自己啲潛在嘅特異功能啊，係咯，即係特異功能嚟嘅喎。係，即係我發覺我哋冇乜特異功能咯，反而。譬如區諾軒嘅特異功能就係攞個咪同埋有個電。佢個嗰啲冇乜用嘅 ability 英雄。我總係嗰啲，我成日話自己係嗰啲AOC 入邊嗰啲年老兵啊嘛。因為你捧住大聲公就好似捧住嚿年老咁樣，周圍喺度射箭啦。咁但係咧，你俾人撩咧，可能一撩死咁樣。但係你射下人咧，跟住搞人好痛咁。我見到張超雄又係攞個咪咧，同攞個電咧，坐喺個咪上面。原來個咪可以坐嗰啲咁勁。係㗎，好鬼勁。不過我哋呢啲學者冇乜 ability 咧，淨係識得可以扮市民。咁你上網片咯，同埋唯一嗰個能力係同記者溝通有用咯。係，即係原來記者技能係最勁嘅，其實係。記者揾你。你有問題意識同埋知道局咯，係咯。好啦，今日多謝貴族超人做今日嘉賓啦。我哋今日節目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啊，下個禮拜再同大家見面，拜拜。Hello， 花生當飯食，我哋最積極。你聽緊嘅係 HKpeanut.com， 我係 Willis 何潔雲。